同大家講件事吓，我又要做一個不知天高地厚嘅事啦。我知道呢條視頻一出，肯定有好多人鬧我啦。我呢段時間搬公司，好多朋友咧發嚟支持，亦有好多嗰啲鋼精又話我執笠啦，話我收水啦，乜嘢話題都有。反正咧，無論好與唔好，我自己嘅決定，我會尊重自己嘅內心去走。我呢，想做返自己嗰個品牌樂飛樂。我相信好多老粉絲都知道，喺2年前我做過我樂飛樂嘅洗護用品，好多粉絲朋友用咗，反饋都係好好嘅。但係當時由於我自己資金有限，又冇揾到適合嘅投資人，自己又唔敢太去相信人哋，所以咧呢個產品我哋終止咗。但係而家呢，我呢想再大膽一次，雖然係一條鹹魚，我都有夢想嘅。我諗住我呢4年一直以嚟都係幫人哋帶貨，係咪？既然我賣貨都可以賣得咁好，點解唔做返自己嘅品牌？點解唔做返自己想做嘅嘢？點解唔去追自己想追嘅夢想？所以呢，我決定再一次突破自己，去相信，去嘗試，去創新。我要做返我樂飛樂嘅品牌，有洗護類，有日化類。仲有好多以後會慢慢繼續更新，希望大家呢俾啲建議同埋俾啲鼓勵，而唔係踩我。咁聽日呢，我哋就會去到工廠去篩選我哋嘅用料啊，同埋包材啊等等嘅，大家一齊期待。到時我哋新公司搬遷開業嘅時候呢，呢個新品就會同大家見面啦，一齊追夢啊！加油啊！多啲派我好，唔好食鬧我踩我啊！多謝啊！鬧我得啦，唔好鬧咁稱啊！